要求我哋協助咁樣。咁而家透過道門咧，我哋啲同事去傾咧，佢話應該有個用，佢問個特達利嗰邊有份實，應該要申請個新嘅 order 先可以逼佢道門。係啦，係係係係，我明白。咁我而家都係處理緊呢度嘅啫。係啦，我而家處理緊嗰位個案人啊，明唔明啊？咁因為你哋嗰邊咧，我哋就你哋自己處理翻咯。如果有關收樓佢自己，係啦，係啦，係。咁樣 OK，好好。係。咁都係睇佢有咩幫手咯。你同我講你話都冇事啦。你話咧問佢咁你呢個 moment 有啲咩需要我哋協助先？你又講開口，我就見你繼續講。你有咩需要協助？呢把佢幾唔開嘅。V 啊，佢問你咁樣咪犯法喎？如果咁樣即係爆佢。咁用8冇得㗎。你同佢講啊，你都唔嗱，你同佢講翻兩件事。第一件事，之前嘅資料，之前就document before 係可以，即係話之前嘅資料顯示到佢哋係有權進入呢間屋嘅。之前嘅資料係顯示有權進呢間屋嘅。咁而家你所謂嘅反盜，但係我哋喺度門嘅外貌係冇破壞嘅。Okay. Actually, the court order they sent you before, they have shown that they have the right. 叫佢 check 下道門，有時冇嘢㗎啦。而家我擺鎖，擺啲嘢頂住。講到鎖，攞啲嘢頂住道門。佢話係啊，佢擺咗好多 boxes 喺旁邊。所以我叫開門又開唔到，就係咁嘅原因。咁佢兩個係點啊？佢今日叫我哋唔好影佢哋個鎖咯。咁你哋同佢傾下啦，不如。咁你都要。咁你哋而家你哋下一步即係喺呢個鐘數，你哋會做咩嘢咧？律師就話通知律師樓嘅。咁你哋兩位咧？我哋行㗎啦，但我見到你哋，我哋自己嗰陣嘅。O K，得。其實係離開啦。即係而家你都唔做嘅都。都唔做嘢。O K。你啦，一陣話我揩到佢添喎。